健太你噶啦。好啊，你講噶，唔理咪唔理咯。等陣先啊，你哋兩個做乜嘢啊？做乜突然之間嗌交喎？嗌交？冇啊，我哋都冇嗌到交。明明仲嗌緊交喎。係呀，冇錯，你哋做乜嘢嗌交喎？係呀，我都話，我哋兩個冇嗌到交咯。同小儀玩啦。你而家係咪想激嬲我啊？吓！你哋停手啊！總而言之，你哋要解釋俾我知先啊！呢度係我屋企嚟噶，所以你哋要遵守我定嘅規則。伊莎，因為健太佢做乜嘢喎？佢係咪投訴自己唔夠你咁受歡迎啊？都係你啊！伊莎將我條頸巾整唔見咗啊！吓，條頸巾唔見咗？唔係我整唔見你條頸巾噶。我都話咗，我最憎嘅係啲成日插嘴嘅人噶啦。但係我邊度有插到嘴喎？好啦，你哋唔好再喺度嘈啦。總之，我唔會承認啲又黑又白嘅動物係熊嚟噶。熊貓係熊類最受歡迎嘅一種嚟噶。哼，俾啲人類縱壞晒。唉，真係好無聊啊！你因為夠運先可以做到咁受歡迎嘅女主角，你點會明白我嘅心情啊？一隻唔受重視嘅熊嘅心情，你點會明白喎？激氣！你話邊個夠運喎？都係算啦，不如大家和。你睇下係個心啊！你做呢啲嘢有咩用喎？係咪好犀利呢？冇錯，係幾犀利。總而言之，我係唔會同佢和好嘅。邊個同你啲咁嘅人和好喎？我向你道歉啊！冇事嘅，佢好快就唔嬲噶啦。健太佢係好硬頸嘅。小儀啊！健太佢好快就會覺得寂寞噶啦。你錯啦，佢份人唔會覺得寂寞噶。小儀啊！係，咁就等我幫你傳遞信息俾佢啦。小儀，你肯代替伊莎去同佢道歉啊？小儀，決戰嘅日子就定喺聽晚啦。咁我同佢講噶啦。咪住先啦，你走上去想同佢講啲乜嘢喎？咪許下戰書咯，唔係叫你咁做喎。山並先生，今日嘅山並同平日嘅唔同啊。吓，乜係咩？係啩？係啦，你嚟做咩啊？其實冇咩特別事，只係想介紹呢一種新科技俾大家啫嘛。紙筒電話？好聰明喎！Hello，呢度係山並總部，山並27號，請講嘢啊！吓，點解我會係山並27號喎？乜你唔係咩？橫睇掂睇啊，我都冇可能會係你所講嘅嗰個山並27號嚟啦。唔好意思，我有事要走先。不過紙筒電話可能有用喎。小米，你等一陣啦。你喺度嗎，健太？做乜嘢啊？我都要玩紙筒電話，而家玩動物橫丁傳信息遊戲。吓？七福神坐住嘅嗰艘船係叫做乜嘢船啊？冇船嚟咯。答啱咗啦！以為咩傳信息遊戲，原來只係問答遊戲。喺動物橫丁裏面最受歡迎嘅係我小儀，跟住係伊莎，係咁。最唔受歡迎嘅又會係邊個？咪住啊，小儀，你唔好再激咗健太啦，得唔得啊？你咁講，係咪想我對你唔客氣啊？小儀，係小儀佢咋？你好好反省下啦。你究竟 hea 乜嘢啊？你變到咁細啊，又可以做到啲乜嘢啊？你唔使擔心，我已經變翻大啦。你太過分啦！健太，
咩事啊？伊莎佢並唔係特登整唔見條頸巾噶，佢已經反省過噶啦。不如你同佢和好啊！健太同伊莎你哋兩個嗌交，我都會覺得唔開心噶。健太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好想同健太你和好如初啊！我其實好喜歡健太你嘅。你睇下係小二結草蟲啊！放心，我冇事喎。不如咁啦，我幫你做過一個新嘅紙筒電話，唔好喊啦。唔使啦。健太，醫生唔想用紙筒電話同你講嘢，我希望見住你個樣同你講嘢啊！伊莎，健太啊，你出嚟見下我啊！呢個係健太個樣啊！你唔好咁過分啊！健太，冇咗條頸巾嘅我，只係一隻普通嘅熊仔。冇啲咁嘅事啊！健太點樣都係健太，就算冇咗條頸巾，你仍然都係我最好嘅朋友健太嚟啊！咪真係咩？梗係真噶啦！係咁。有好多個健太啊！呢度裏面有一個真正嘅健太，你搵佢出嚟啊！唔得噶，我分唔到邊個係真噶。如果你搵唔到嘅，咁以後都唔可以見到健太啦。健太！呢度，我喺呢一度啊！你搵我出嚟啦，伊莎！伊莎，加油啊！點啊？搵到未啊？你要搵到我啊！健太，我搵到你啦！伊莎！真係太好啦，伊莎！你聽到我內心對你嘅呼喚啊！我聽唔到啊，喺呢度啫嘛。睇下，因為你攬住條頸巾，所以呢度啲毛壓平咗。真係喎。不過今次呢一件事，當我冷靜咁樣諗清楚，其實我都有唔啱。健太啊，對唔住啊，伊莎。我都有唔啱嘅。我話你因為唔受歡迎，所以成日脾氣暴躁，對唔住。係咩？乜你又咁樣講咩？我都聽唔到嘅。咁就好啦，你哋兩個可以和好如初。好啦，為咗紀念你哋，等我送樣禮物俾你啦。你唔使咁客氣喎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咪咁客氣啦。呢啲係健太條頸巾啊！乜你拆咗佢啊？乜條頸巾變翻做個冷球啊？都係我唔好啊，請你原諒我啦。咪住啊，小二，點解咁樣噶？小二，你居然嗰條咪係健太噶？我覺得條頸有啲凍，所以咪借嚟用下咯。你呢個人咁樣都有噶？嘿嘿嘿嘿。